Hello，大家好啊！今日為大家更新一節慘白新聞。話說咧，今日係9月30號，可伯向途人噴殺蟲水案咧係再次上庭嘅。可伯咧係認咗罪嘅。而家呢單嘢咧有兩樣嘢等緊佢。第一咧就係等待感法官嘅報告啦。第二咧就係到10月21號嘅時候咧正式判刑嘅。咁呢隻嘢咧今日咧又企 C 位啦。但係同上次唔同嘅咧就係今次嘅環境咧就清靜咗好多。都係大概得10零人啦，應該就係一直 follow up 呢件事嘅街坊朋友啦，或者係一啲網台，佢比較正常咁樣去影佢嘅，就冇咗上次嗰個轟轟烈烈敲鑼打鼓，見到都嘔心嘅場景。咁今次去到現場嘅網友啦，或者網台咧，都係好正常嘅。首先咧，衣着上邊係好正常啦，終於都冇咗嗰啲大紅大花大長裙啦。咁其次咧，問嘅問題亦都係好正常嘅。例如有網友問佢：你有冇打算去同受害者道歉啊？咁亦都有網友咧去笑下佢，就問：哇，你又包住隻手啊？你係咪假包嘅啫？不如拆開嚟睇下啦。咁當然啦，無論你哋問嘅問題問得幾咁正路啦，幾咁有禮貌啦，或者幾咁客觀都好，佢咧都係唔會應你哋嘅，因為我都唔識你哋係乜水，一句嘢我都唔會答你哋噶。你哋又唔係阿 Pillar and A， 即係次哥八嬸咯。好啦，咁翻嚟今日嘅出庭情況啦，我會從認罪與辯解呢部分嘅內容咧去睇呢單嘢嘅。以下嘅內容咧係嚟自香港01原裝原版摘錄出嚟嘅正規新聞內容嘅。我哋睇下餡嘢咧喺自己單案裏邊咧究竟係掠咗啲乜嘢嘢啦。首先咧，可伯被捕之後咧，佢係稱自己只是噴蚊，咁並且咧承認咧佢自己係喺一時衝動之下犯案嘅，並且指自己咧因為擔心俾人騷擾，所以自今年5月份起咧，我就一直帶住殺蟲水出街啦，以防咧俾人騷擾嘅時候可以愛嚟自衛咯。睇到呢度咧，大家可能就覺得，咦，好正常啊，咪就係傳統嗰啲例牌否認，或者揾啲借口去講自己，我唔係專登噶，我亦都唔係有心嘅。一來一時衝動，二來我本身一直都驚住俾人騷擾，所以我一路都有帶住殺蟲水出街自衛噶。咁你前邊又話係噴蚊，咁你究竟係噴蚊啊，定係帶啲殺蟲水去自衛噶？哇，你真係唔好咁樣老下滑。短短嘅一句話你都可以前後矛盾嘅。嗱，如果唔係01嘅記者咧文筆有問題嘅話咧，咁我只可以覺得咧喺隻老嘢咧真係又係亂七八糟，中意點掠就點掠噶啦。大家以為可能係一啲一般求情嘅一啲辯解啦，我覺得一句咁短說話嘅辯解都可以前後有矛盾嘅，真係犀利。好啦，咁我唯有咧當佢呢一句話嘅辯解咧係兩個故事嚟嘅咯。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因為5月份嘅時候都濕濕立立天口慶啦，咁我驚住我心愛嘅老婆仔會俾蚊針，所以咧我就隨身攜帶咗一支擎天咁大嘅殺蟲水喺我個袋裏邊，隨時隨地攞嚟噴蚊咯。好啦，跟住第二個故事咧就係指，哇，我同老婆仔兩個啊都係超級大網紅，大把人識我哋啦，幾廿萬 fans 噶。咁但係咧又成日有啲黑粉騷擾我哋，所以我就帶住支殺蟲水喺身，愛嚟自衛咯。而且我唔係處心積慮有預謀咁樣帶住支殺蟲水噶，我係自從今年5月起咧就一直都抬住支殺蟲水出街噶啦，就係為咗自衛咯。嗱，如果唔係01寫文案嘅記者文筆有問題嘅話咧，咁呢個老嘢咧真係短短嘅一句話裏邊咧，真係都可以掠到亂七八糟、天花龍鳳，前言不搭後語，完全唔知佢係咩意思嘅。所以咧呢啲嘢就係老有老嘅好。你見佢咁樣疑似懵成成、亂七八糟咁樣掠完晒出嚟咧，你對於佢真係啼笑皆非。最多咪覺得，你見佢都咁老啦，都唔知係咪老下滑，係咁噶啦。佢點講，我哋係點寫啦。反正最後都係個官判噶啦，可能都未必判得重添。所以真係冇辦法嘅，唔係個個都好似我哋咁憎佢，嘢都係想執爆佢嘅。一般人見到隻老嘢喺度咁樣呢啲掠咧，聽佢掠完之後咧，其實都會盡快想放佢走噶啦。你估真係貪佢嗰把口同埋佢個身嗰陣除夠香咩？跟住我哋第二 part 咧就睇下隻老嘢佢嘅辯解求情理由係乜嘢啦。首先咧，大家唔好俾一啲新聞報道嘅大標題誤導咗，因為有啲標題咧係會將呢幾隻字咧 combine 埋一齊寫嘅。話隻老嘢透露咧，佢自己嘅慘況咧就係因為妻走積蓄亦被攞晒。咁一睇到呢個標題咧，我相信大家就會好開心啦，覺得哇，隻老嘢終於都知道俾阿肥婆立走晒啲錢啦，哇，終於佢都怪佢個老婆仔啦。錯啦，佢唔係咁講嘅。大家又可以繼續睇翻下邊
原裝原版摘錄出嚟嘅新聞內容，佢係咁寫嘅，佢係話佢已經同佢嘅妻子分開咗啦，積蓄咧係俾佢啲仔女攞晒嘅。嗱，所以我一早就講噶啦，首先咧，隻老嘢同屋企嘅仔女咧，應該關係係超唔好嘅。其次咧就係佢真心中意老婆仔噶，因為老婆仔真係好正咯。所以好彩今日佢啲街坊啊，冇再講嗰啲，哎呀，伯伯你醒下啦，你清醒啲啦，咩嘢清唔清醒啲啊？我都話佢真係好深愛隻河馬噶啦，並唔係清唔清醒嘅原因，就係我心愛嘅老婆仔同我分開咗。我而家嘅慘況係在於我冇女人照顧啊！而且一隻陰濕小男人冇女人照顧已經係一件好慘嘅事嚟㗎，我啲積蓄仲要俾啲仔女攞晒啊！記住係仔女攞晒啊！佢到而家都仲係記恨啲仔女㗎，目前就住喺老人院，靠綜援為生。下個星期呢，仲要做手術喎，你睇下我手指骨折到而家都未好啊！幾時骨折㗎？5月30號喺青田村戶閘案嗰度骨折㗎咯。包到而家噶啦，我對成件事啊真係好後悔，已經得到教訓噶啦，我唔會再犯事嘅。我得到咩教訓啊？就係因為我老婆走咗啊，我冇女人照顧啊，所以咧我希望法庭判我係咁以罰下款就好啦。記得係罰下款，因為我啲錢俾啲仔女攞晒啊，我而家係靠綜援為生噶，所以你罰錢罰少少好啦。大家聽完之後係咪覺得好嘔心呢？冇錯，就係咁嘔心噶啦。如果唔係點做求情辯解嘅理由呢？咁我相信呢，處理裁判官聽到佢呢個求情嘅理由，再望一望佢個衰樣之後呢，應該呢就唔會難為隻老嘢噶啦。咁但係因為呢件事呢，大家嘅關注度都好高嘅，咁所以裁判官都好識 do，佢就強調仍然呢會保留判監嘅選項嘅。咁講係咁講啦。其實判嘅機率應該就唔高噶啦，暫時就只能夠將希望呢寄託喺佢同阿河馬浴血青田村嘅嗰單嘢上邊啦。好啦，一般嚟到呢個時候呢，我一定會講一句 Happy Tuesday，拜拜。但係我覺得我今日應該講一句嘔心 Tuesday，拜拜。